好啦，咁今日嚟講呢，就想講翻係一個範文分析啦，即係講作文嘅，得唔得？OK，咁我今日想講係講議論文嘅推論手法，得唔得？咁首先第一樣嘢呢，就係話議論文，好多人覺得係喂講你有幾多 point 嘅啫，咁 point 嘅多少，但係我想講 point 嘅多少呢個係要嘅，咁但係其實推論手法你又有冇諗過推論手法都要計多少呢？因為其實議論文兩 part 啦，呢一個 point 多少我哋叫做 content 啦，得唔得？我哋叫 content 咧個內容分啦。咁另外仲要講緊嘅就係你嗰個嘅推論手法啦。換言之，我哋就係講緊你嘅論據啦，夠唔夠說服力啦。咁所以嚟講 point 多少係一樣嘢，推論手法多少係第二樣嘢。推論手法乜嘢叫推論手法？有好多你可以用嘅，邏輯論證啊。類比論證啊、歸納法、演繹法、舉例法，好多好多引用法，即係睇下你其實你識幾多款咁解嘅啫。咁我哋會慢慢講。咁今日嚟講咧，叫做範文分析系列。咁當然有篇文會同你一齊去睇啦，得唔得？咁所以嚟講咧，第一時間咧就係 down 翻嗰個附件先咯。好，咁其實呢條咧就係2012年文憑試。唔係公開試嘅試卷，係練習卷嚟嘅啫，即係都係考評局出㗎啦。咁咧就題目就話有人認為不以規矩模擬成方圓啊，咁就呢啲係一啲 tools 啦，以前用嘅一啲 tools，所以我哋畫圖則嘅。咁模擬成方圓唔跟呢啲嘢咧，就畫唔到方圓出嚟㗎啦。咁我哋做事必須要依循傳統法則先至可以成功啦。呢句嘅意思就係話，咁但係有人覺得喂唔啱喎，未必㗎喎。OK，有人覺得我哋唔應該俾傳統框框所有啦，咁呢度讀個有字啦，先至可以發揮創意，開創新猷嘅。換言之，上述處事方式，你覺得究竟跟傳統好，還是係創新好呢？邊一種較為理想呢？試談談你嘅看法。咁 point 唔係重點嚟嘅，咁但係都需要講少少有關 point 嘅嘢啦。我淨係講好少 point。要留意翻，一般嚟講咧 point 三個夠晒皮噶啦，頭尾三個 point 夠晒皮，你可以作到1500字或者以上噶啦，其實真係夠噶啦。因為你個 point 每一個 point 咧就需要加翻嗰個嘅推論手法落去嘅。咁你最好展現多啲唔同推論手法啦。你冇我第一個 point 歸納法，第二個 point 歸納法，第三個 point 歸納法，或者三段都係舉例法，咁唔係咁好啊。不過舉例法都得嘅，你就可以用唔同嘅舉例法啦。因為嚟講今日其實主要就係想講舉例法。舉例法 example 其實有分4種嘅。第一樣我哋叫語例咯，或者可以叫引用法啦。語例嚟講咧，就係講緊有啲名人講過一啲説話叫語例啦，咁大家應該有用過。第二樣嘢，譬如話係史例啦，講歷史嘅得唔得？譬如話二次大戰嘅時候發生嗰件咁樣嘅事，咁啊證明咗乜嘢乜嘢乜嘢。咁或者下一樣嘢叫做事例，就譬如話一啲近啲嘅我哋生活中發生嘅事情啦，或者我哋今時今日社會見到嘅嘢啦，例如可以話係蘇樺偉咁樣，咁佢咧就係證明咗一個人有毅力唔放棄嘅話咧，即使咧就可能有啲天生嘅缺陷又好，遇見咩阻滯都好，但係都可以係揾到自己嘅理想同埋成功嘅咁樣。蘇樺偉咁係一個事例啦。咁或者啦，是一個我好中意用嘅就係設例。設例就話乜嘢咧？就例如係一個BB 仔。佢肚餓嘅話，咁佢假設有個 BB 仔喺度啦，咁然之後咧就肚餓喎，咁樣冇人餵佢食嘢，咁佢可能會喊。咁呢件事話幫我聽乜嘢咧？呢件事其實就證明咗一樣嘢，就係當一個人發覺有唔妥嘅時候咧，咁佢係會有嗰個 intention 係會出聲嘅喎，得唔得？一個正常嘅情況底下咁樣。咁任你假設嘅一個例子，假設乜嘢嘅 scenario，咁然之後會發生啲乜嘢事，好證明咗啲乜嘢嘅道理咧咁樣。咁今日主要想講嘅就係話。舉例法呢4樣嘢得唔得 ？OK， 好，咁睇睇第一段啦。第一段咁睇下嗰個入題啦。隨住時代發展，人們處事嘅方法同埋價值觀咧不斷咁樣改變緊㗎。喺21世紀裏邊啦，人們所提倡嘅唔再係點樣參透古人留下來嘅傳統智慧同埋法則，相反今時今日嘅人類咧講求嘅係破舊立新。咦？只要我們到街上逛一逛，就會發現嗰啲激發創意逆向思維等等嗰啲進修班咧比比皆是。好，點解呢度要講一講呢？就係樣嘢我哋都要問 why 嘅。你話今時今日講破舊立新啊嘛，係咪？你話係就係。我最緊要作議論文嘅時候，任何嘢都要有 support。今時今日我哋講嘅唔再參透古人嘅智慧㗎啦，我哋講創新㗎啦。喂，點解你咁講得唔得？ Why？ Say that？ 點解要咁講啊？
點解你可以咁講啊？或者話就係因為我哋喺街度睇一睇啊，咁我發覺好多激發創意、逆向思維嘅訓練班，咩3歲有得玩咁嗰啲，比比皆是嘅，得唔得 ？OK，咁多啲嚟講咧，就係用一啲嘅四字詞啦，係成語又好，唔係成語又好，四字詞啦，我哋一次過就叫佢做，得唔得 ？OK，揾到機會用嘅就用啦，大行其道。有人就認為人們應該要跳出傳統嘅枷鎖，先至可以發揮創意，開創歷史嘅新一頁嘅創新個派啦。然而，亦都有人深信我哋咧係必須要依循傳統嘅法則處事，先至可以邁向成功。咁我絕對認同後者嘅。第一段嚟講，確保幫我清晰咁樣寫咗個立場喺度。OK， 第一段其實佢用到乜嘢嘅手法呢？第一段用到嘅手法就係話從我哋一啲嘅社會嘅現象入題。喂，見到今時今日有個咁嘅情況喎，咦？點解？社會有啲咁嘅逆向思維咁嘅訓練班出咗嚟呢，得唔得？咁其實係一啲社會嘅現況，去到做翻一個入題咯，就講翻兩派意見。但係你見到佢略略改一改嘅，唔係被傳統嘅框框所有，我跳出傳統枷鎖咁樣，即係佢唔係抄晒題目嘅，有 modify 過嘅，咁但係都有陳述翻兩邊嘅觀點啦。但係唔好太多，一句好啦，得唔得 ？OK， 因為呢個 introduction 你唔係因為係咁抄題目就唔得嘅。OK， 咁但係你同埋好清晰表達立場，我絕對認同後者。換言之，呢一個文章嘅作者咧，佢係覺得應該依循傳統法則。咁我哋之後 expect 睇到嘅嘢，就應該係個原因。點解佢覺得依循傳統法則會令到一個人去邁向成功呢？點解佢會咁樣覺得呢？首先，標示語啦，見到得唔得？首先啦，依循傳統法則係成功嘅保證，係一個 guarantee 嚟嘅。咁你見到呢度好清楚 SVO， 得唔得？好似教英文咁樣，依循傳統法則就是成功嘅保證。咁其實我想你做到嘅就類似係咁樣。即係入到去 point 嘅時間咧，就幫我整個 TS 句，就唔好講到最嬲尾都唔知你呢段想講乜。依家唔係叫你作一啲記描書嘅文章，我哋作緊嘅係議論文，想你清晰啲每一段你想表達乜嘢觀點，就俾翻個 TS 句講呢一段講乜嘢嘅。呢一段講緊嘅嘢就係話，喂，依循傳統法則係成功嘅保證，保證即係話點樣咧？就即係話，咦，成功機率係咪會高啲咧？咁樣睇下佢點樣解釋咯。所謂嘅傳統法則，唔係指有人曾經做過某種事嘅某一種法門，而係指好多人處理相同問題嘅時候，代代相傳落嚟嘅某種嘅行為慣性。呢一度嚟講，我哋見到佢用咗乜嘢嘅寫作手法呢？係定義法。佢將傳統法則定義為乜嘢呢？就定義為極多嘅人代代相傳都係咁做噶啦，個個都係咁做，傳咗好多代嘅，就為啲傳統嘅法則，就唔係曾經有一個人做過一次就叫傳統法則，係好多代傳咗落嚟先算。咁好多代傳咗咁啊點呢？假設呢啲代代相傳呢啲人都具理性同基本智慧，即係佢哋唔係智障嘅，得唔得 ？OK， 咁佢哋之所以代代相傳，點解會咁樣呢？咁就可以話傳統法則就能夠被定義為處理以往曾經出現問題嘅成功藍圖啦。點解呢？喺呢度用乜嘢嘅論證手法呢？其實呢度好簡單，呢個係一個邏輯嘅論證。你諗下，一班人唔係智障嘅，佢哋具理性、具基本嘅智慧，然之後處理問題嘅時候，代代相傳咗一種行為慣性落嚟。換言之，所傳落嚟呢一樣嘢係 work 定係唔 work 呢？應該係 work 嘅。因為佢哋具理性同基本智慧噶嘛，如果唔 work 冇理由仲繼續做噶，得唔得？咁所以代代相傳傳得落嚟嘅嘢，換言之就係一啲嘅成功嘅藍圖嚟噶啦，係人們跟從前人嘅方式處理事情啦，就取得成功。而呢一個案例亦都成為咗一種榜樣，被後人所仿效啦。久而久之就會成為咗一種嘅法則，得唔得？所以只要我哋願意跟隨古人嘅步伐，哪怕係雞毛蒜皮，甚至乎係安邦治國，咁你見到呢啲係一啲嘅句式啦。哪怕只係雞毛蒜皮，甚至乎係小事又好，甚至乎係大事安邦治國，成功亦不願意，得唔得 ？OK， 咁喺漢朝嘅時候，喺漢朝嘅時候，你見到咧就開始有啲例子出嚟咯，一個史例咯。漢朝嘅時候啦，身為開國功臣之一嘅 Mr. Seal 得唔得 ？OK， 佢訂立咗一套嘅治國嘅方法。由於佢善於內政嘅，佢嘅政策咧讓人民咧就係安居樂業啦，生活富足。咁所以嚟講咧，喺佢死咗之後咧，繼承佢崗位嘅 Mr. Cho， 咁又冇對當時嘅政令咧就進行咗巨大改革。佢基本上依照佢嘅一啲嘅法則啦，得唔得？即係譬如話佢已經係做咗做好多屆㗎啦，一代傳一代，一代傳一代，即係一年傳一年啦，得唔得？已經傳咗好多年嘅事情啦。佢咧就冇對當時傳咗咁多屆嘅政令咧就進行巨大嘅改革，基本上就完全跟足佢留低嘅一種方法管治人民，
得唔得？成功嘅藍圖嘛，佢跟咗，結果點樣呢？真係嘅，漢朝開頭嘅時間呢，係繁榮昌盛嘅，成為咗甚至乎有個成語添，叫蕭規曹隨嘅一個經典，得唔得？就係講緊佢訂立嘅 rules， 佢 follow 咗佢嘅一啲成功藍圖，結果繼續係成功落去，得唔得？就係一個事例，佢就係想講就係一個成功嘅保證，因為人哋成功咗，用呢個方法 work 啊嘛。咁結果你咪都用呢個方法咯，你照跟佢，咁於是一樣咁 work， 得唔得？好，跟住下一段啦。其次，依循傳統法則能夠法規啦，就能夠為人們邁向成功咧，省卻不少時間。第二個 point， 我哋見到 TS 句 number 2。頭先講緊成功嘅機率高，依家唔係講機率高與低嘅問題，係講緊你成功需要幾多時間。佢就覺得可以省卻不少嘅時間。古語有云，咦，又用到一個舉例法啦，一個語例啦，一個語例係人都識嘅，失敗乃成功之母。咩意思啊？講嚟呢句說話講就話一個人成功之前難免經歷失敗啦，係咪？失敗乃成功之母嘛，咁你成功之前一定要失敗啦，就賠掉青春啦。咁然而啦，傳統法則就係前人衰過嘛，衰完之後就做咗個總結，遺留落嚟一啲方式俾我哋去跟，唔好再重複犯錯啦。咁所以只要我哋處事嘅時候依循相對嘅傳統法則，某程度上就係俾前人充當咗經歷失敗嘅替死鬼。咁一樣咁啊，由於係一啲嘅口語嘅 term 啦，咁所以就會係括住咗佢先啦。咁啊，即係框住咗佢啦，要開晒引號啦，得唔得 ？OK。咁啊，由我們咧就係坐享其成啦，就疾走喺通往成功嘅捷徑上高。失敗乃成功之母，前人失敗咗，叫我哋喂唔好咁試啦，我試過啦，衰咗啦，得唔得？咁所以我哋就係跟從佢哋失敗嘅經驗嚟講，就係佢哋成功，我哋就跟嗰條路；佢哋失敗試過啲，我哋都唔需要再試啦，得唔得？咁於是就可以坐享其成，佢做咗替死鬼，我哋疾走喺通往成功嘅捷徑上。呢度我幾欣賞嘅一個地方，捷徑快速咁解啦。得唔得？快速嘅路徑啦，仲要疾走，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就都回應到佢 topic sentence 嘅需要嘅，得唔得？省卻不少時間，佢疾走喺通往成功嘅捷徑上，絕對係慳時間再慳時間嘅。舉例說，咁又嚟咯，舉例說就係孫武綜合咗前人無數嘅失敗經驗啦，咁寫成咗軍事界嘅傳奇嘅書籍就係《孫子兵法》。咁呢一個嘅巨著咧，定下咗一系列嘅用兵嘅傳統法則。得唔得？咁啊，成為咗往後嘅軍事家嘅指路明燈，備受咧就係諸葛亮、岳飛等名帥所讚頌。連美國總統奧巴馬亦都對佢嘅實用性咧就係推崇不已嘅，真係嘅。咁啊，奧巴馬都係睇呢本書，佢覺得係一本好書嚟嘅，得唔得 ？OK，咁所以你嚟講就會見到佢啦，綜合咗前人失敗嘅經驗啦，寫成咗呢本書。咁所以 even 呢啲咁 clever、咁叻嘅人，得唔得？佢哋亦都中意睇呢本書。咁所以就證明咗，喂 even 啲叻人佢哋都係跟從前人嘅傳統法則嘅喎，得唔得？就加強嗰個說服力啦。咁跟住見到有個假設啦，假設就真係設例啦。佢假設乜嘢咧？假設岳飛打仗好叻噶嘛，細個讀兵書噶啦。佢假設岳飛唔讀兵書嘅，得唔得？咁啊唔睇前人經驗嘅，唔讀兵書，喺行軍打仗嘅時候不省己，以前人嘅經驗，不遵從傳統法則，咁樣去列陣啦，去列隊啦，打仗啦，準備啦，帶兵。係只管帶領佢嘅軍隊發揮創意，咁啊點咧？就亂打一通，咁你知大鑊啦，大佬，人哋行軍打仗有佢嘅 rules 噶嘛，你讀都唔讀，就好似冇進修過咁樣，你自己走去發揮創意，由零開始咁樣，恐怕成功尚未達到啊！岳飛打金人，金人早就滅掉咗漢族啦，歷史亦都從此改寫，更加遑論就即係更加不用說咁解，即係驚你唔識解呢個 term。就遑論撼山易撼岳家軍難呢一個咁嘅氣概啦。咁以前金人又好驚就，哇！你撼冧座山都易啊，大佬你要打低岳家軍真冇乜可能。咁犀利，如果佢從來冇讀過兵書，唔跟隨傳統嘅法則去行兵，得唔得？亂咁發揮創意，亂咁帶兵，亂咁踢嘅話咧，咁其實嚟講咧就唔單止去唔到成功，甚至乎可能就係俾金人一早滅咗我哋啦，更加冇話咩岳家軍咁犀利咁，真係得啖笑啦，會變咗，得唔得 ？OK， 咁佢設例，佢就係假設咗岳飛唔 follow 傳統法則，佢唔睇兵書，得唔得？發揮創意嘅話，作者嘅預計覺得佢咧就應該就係會失敗多噶啦。下一個仍然係 point number 3喎，應該係
咦，有人以為有啲唔同喎，有人以為依循傳統法則就意味住永不創新、原地踏步嘅精神。其實呢一個講法同事實南轅北轍。南轅北轍嘅意思咧，就即係話係十分之係有差異咁解啦。南轅北轍一個成語啦。咁同埋喂，咁點解佢講呢段咁奇怪唔似 topic sentence 嘅？呢段其實如果你通識個老師有教你咧，咁呢一段咧就叫駁論啊，得唔得 ？OK 就叫駁論。咁呢一個咧就係屬於 point number 3，即係點講咧？就即係話有人說 somebody says that， 跟住就係 but they are wrong 咁樣，即係好似自圓其說咁。哦，有人咁講，其實係唔啱嘅，得唔得 ？OK， 咁嚟講呢一個就叫一個駁論。咁好啦，有人就話啦，依循傳統法則，你永不創新，你原地踏步。咁其實講真，我都覺得係。你話依循傳統法則，咁你即係一啲突破都冇啦。咁但係佢話唔係，點樣講？睇下先。人們除咗唔需要俾傳統法則所有外，仲可以將自己嘅創意建基於現有法則之上。換言之，佢覺得創意咧唔係被傳統法則所規限嘅，反而傳統法則 provide 咗一個嘅係中流砥柱，俾你將個創意咧係建基於佢上邊嘅，就將佢形成咗一個咁嘅關係。本來好似對立一樣，但係依家佢就覺得有傳統法則喺底，反而如果你想係有創意嘅話，用我傳統法則嚟墊住個底，令到你發揮創意嘅時候咧就更加 effective。咁犀利，睇下點樣嘅舉例方法啦。而呢一種嘅道理咧，亦都幫助住人類咧更加有效將嶄新嘅意念同埋創意塑造成實際嘅產出同效果。哇！呢句好似好深咁。但其實講真，有時我作咧我都中意類似咁樣寫，因為其實講真呢啲咧係將嗰句嘅説話咧，我咁講啦，叫深奧化啫，即係更加能夠幫助到人類點樣咧有效咁樣整啲新發明出嚟咯。整啲新發明出嚟，佢就寫咗更加有效地把嶄新嘅意念同埋創意塑造成實際產出同埋效果，咁即係整啲新發明啦，得唔得？咁但係佢咁寫時間，你覺得哇好 pro 喎，得唔得 ？OK， 咁其實假象嚟嘅，不過寫落個效果 OK 嘅，即係睇到好似好專業咁樣。咁啊舉例説啦，咁又嚟咯，舉例咯，咁睇下咩？今時今日嘅咁啊，如無意外就應該係一個事例嚟嘅，睄到下低睇睇啦，定係或者設例咯，未知啊。咁啊，舉例説啦，前人喺不斷嘗試嘅情況底下就得出巨型嘅船隻一定要得到如注入空氣一樣強力嘅承托，我要啤啲空氣入去，得唔得 ？OK， 咁先至可以令佢浮喺水同埋移動呢個法則。咁啊係嘅，係船都係咁整嘅，即係啤啲空氣落去啊嘛，咁令到佢嗰個密度低啲，有得浮下咁樣。咁今時今日人類喺製造唔同船隻嘅時候，亦都參照住呢一個傳統法則去到造船，得唔得？咁真係喎，咁啊今時今日嗰啲船都係咁整，你唔好話你屋企接嗰啲紙船啊。紙船係另計啊，即係唔係講緊紙船咧，即係坐人嗰啲啊，真係 OK， 咁就真係咁做嘅，得唔得？真係俾啲空氣落去，咁同創意有咩關係咧？但係更喺呢一個基礎上，就即係話係啤空氣呢一個嘅基礎上，就跟古人啦，咁然之後發揮咗自己嘅創意，製造出各式各樣嘅船隻，例如係氣展船啊、巨型遊輪啦，即係呢啲係上面嗰個款嚟㗎嘛。上面嗰個款嚟喎，咁但係你下低都係跟前人嗰個法則，就係啤啲空氣入去浮起咗先，得唔得？上高點砌你嘅事，咁於是大大提升咗人類嘅生活素質。假如人們只盲目迷信於破舊立新嘅概念，咁假如呢度設例啦，假設個個人啊係咁一味破舊立新，不斷都要破舊立新，破舊立新，漠視前人所訂立嘅一切嘅法則。先唔好講話咩新型嘅船隻款式啊，就淨係要揾另一個方法可以令到上千公噸物質浮喺水喎。除咗啤空氣，你幫我諗啦，真係我都諗唔到啦，真係。咁啊，可能已經要用上1輩子甚至2輩子，咁呢個當然就係少少嘅誇飾法啦，或者我哋叫誇張。其實我唔知點解誇飾，因為我細個叫誇張幾好喎，咁懶文啊誇飾法 ，OK 寫翻先，誇飾法，好藝術嘅味道。咁好啦，咁可能已經要用上1世同埋2世啦，你點浮啊，大佬？咁人生在世，時光飛逝，這1輩子、2輩子，試問又有誰人花得起呢？咁試問有邊個花得起嚟講呢？咁一個反問句咯。反問句你知道，試問有邊個花得起呢？個答案係冇人，得唔得？咁冇人可以花得起呢個時間，咁所以我哋就作者咁覺得啦，我哋就應該依循傳統法則喺某一方面先，然之後再建基於傳統法則上高發揮自己嘅創意，就唔好一味破舊立新。咦，3個觀點㗎嘞噃，最嬲尾嗰個嘅收尾嘅情況，咁啊睇下點樣收法啦。
咦，用咗一個語例法喎，又嚟喎，係牛頓講嘅喎。牛頓，我之所以能夠看得更遠，係因為我站喺巨人嘅肩膀上啊！我見過啦，有幅畫嘅，得唔得？我唔知你有冇見過，係咁樣嘅，咁有巨人咁樣嘅，有巨人咁，然之後有一隻牛頓係喺呢度咁樣企喺度嘅。得唔得？OK，有隻牛頓喺呢度企喺度，你見到我畫得好精美。咁如果你再想睇我畫畫，其實你應該睇嗰個 Form Break 系列嘅，得唔得？OK，咁你見到我啲油顏色係會有幾靚，真嘅。咁咧就好啦，係因為我站喺巨人嘅肩膀上。如果你聽過呢句説話咧，應該就知道佢所指嘅巨人咧，就係指佢之前所有偉大科學家。佢就覺得之前好多科學家定立咗好多嘢，牛頓就比喻就覺得自己好似企喺巨人嘅肩膀上，先至可以睇到更加遠。就唔該晒佢哋，就做一個中流砥柱。咁佢係去到 follow 咗佢哋發現嘅一啲嘅東西，咁喺上高再做一啲嘅思考，咁於是先至可以成為到偉大科學家。咁所以嚟講，巨人就應該係指前人。所有偉大嘅科學家啦，而嗰個肩膀站喺巨人嘅肩膀上，即係佢哋所訂立咗嘅嘢，就應該係中國人所指嘅規矩啦。規矩換言之就即係一啲嘅 traditional rules， 就係傳統嘅法規。換言之，佢個話覺得牛頓都咁樣覺得嘅，咁所以嚟講咧，就係依循傳統法則就有佢嘅道理嘅，得唔得？咁所以嚟講啦，拉屎喺呢度啦，咁啊抄少嘢啦，拉屎喺呢度抄少嘢啦。咁其實嚟講咧，你見到語例添，例子我哋分翻4隻，再提多你一次，語例、史例、事例、設例，得唔得？就係今日學咗嘅嘢。仲有第二樣嘢就話嗰啲 point 唔該，3個 point 全部都係 with TS topic sentence。你講你想點先？得唔得？咁你講完個 topic sentence 嘅時候咧，咁你可以加啲嘅邏輯論證啦，然之後你就加啲嘅頭先教咗呢4隻嘅 example 啦，咁樣得唔得？咁所以要留意 point 要有，推論手法亦都要有，咁樣先至係一篇好嘅文章嚟嘅，得唔得 ？OK，咁下一次咧，我哋就應該會講記描書嘅文章啦。咁所以就睇完呢一課就可以再欣賞多次篇文啦，由頭到尾，我覺得呢個人都做得 OK 嘅，我覺得佢真係幾好嘅。咁你就可以睇一次啦。尤其是佢用嘅推論手法唔係好多，最主要都係例子。咁但係你見到佢4隻都好似有用嘅。咁所以嚟講咧，就可以睇翻嗰篇文章，再睇多次，欣賞一下。咁字數都充足嘅，咁就唔係太多啦。但係我覺得就可以再多少少咯，1363，因為橫掂做得唔錯，可以再作多少少字都 OK 嘅。咁但係都夠皮啦，要求冇太高啦，係啦。咁下次我哋會講記描書嘅，咁睇完如果你唔攰就可以撳埋呢個 Lecture 2啦。拜拜。